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公司大減價期間特賣每日一推介嘅時間啦。嗱，Benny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兩款敏力線嘅。咁點解介紹敏力線咧？其實每次大減價咧都好多發燒友自己上嚟尋寶㗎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敏力線用咗呢個環保包裝咧，條條線都黑紋紋嘅。咁大家可能未必留意到我哋擺咗啲咩出嚟嘅。咁我咧今日咧就叫做揀咗一冷一熱啦，我覺得，因為點解咧？比較冷門少少嘅，其實數碼線我哋都有做特價嘅喎，就係我而家攞起呢一條啦。嗱，呢一條白色線皮咧就係屬於純銀系列嘅，咁呢個原本佢嗰個價錢咧就係33,000幾嘅。嗱，咁 Reference Air 系列有幾靚聲，我相信你哋都聽我講咗好多次啦。咁我呢度就唔嘥大家時間去再講呢一次 Reference Air 系列嘅結構啊，各樣啦。咁我淨係講有幾順啫。嗱，咁呢條線咧，我諗做個 demo 都係唔會太多次啦。咁原本就33,000幾嘅。咁呢一個陳列型號咧，公司 set 出嚟今次好順喎，係低過半價嘅喎。大家上嚟留意下啦。咁另外一個比較熱辣就係 hot item 嘅，我諗相信好多發燒友都用緊敏力線嘅電源線啦。咁我手上邊呢一個咧，亦都係陳列型號 AC2404 嘅電源線。咁我諗可能頻道側身邊嘅都好多用家啦。咁又係啦，咁呢一個我哋攞嚟做用個 demo 嘅個價錢又係好筍喎，原本2萬幾嘅，咁而家特價係低於半價嘅。或者有興趣嘅就快啲上嚟啦，因為呢啲線材陳列型號唔會太多㗎，咁俾人買咗咧就冇㗎啦。咁啊，大家抽啲時間上嚟尋寶啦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啊睇下仲有咩筍嘢，再同大家推介。拜拜。